我哋到咗呢個山區站啦。好啊！嗰架車好靚啊，有公仔㗎，有切卡哇㗎。天氣點啊，老公？今日天氣好舒服啊！正啊，正！好舒服啊，唔熱啊，唔凍啊，唔落。好嘢，好嘢！有啲風。咁我哋而家可以出發啦。俾鹿咬啦！我哋唔係去玩鹿啊。哎呀，唔係。不過都可以嘅，陣間睇時間。我而家轉咗太，但係啲鹿咬人喎，真係去啊！咬你啊嘛！唔係啊，咬你啊！肥啊嘛你啊！肥人嗰啲啊！咁你同我一齊，冇理由唔咬你啫。我高過佢啊嘛，佢唔敢咬我。希望係啦，咁咬我都死啊！老公，老公，我要玩呢一個直升機，我要玩呢個直升機。Hello，Hello，我哋升咗上嚟啦。老公，你睇下個涼亭，好靚啊！老公，我哋而家玩滑浪飛船，係咪唔驚啊？陣間唔好嗌喎，唔嗌又唔好玩。驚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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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Hi， Hello， 驚唔驚啊？驚唔驚啊？好舒服，好高啊！俾大家睇下幾高，睇下幾高。哇，好正啊！哇，有速度㗎，有水㗎，哇，有水㗎，哇，哦，真係不枉此行啊！多謝紅姐。多謝紅姐，奶都奶啦，終於俾我哋玩多2日啊！唔好浪費啊！嚟一吉船，個風就令到我哋個航班要改變。陣間就係呢一度衝落去係嘛？係啊！哇！陣間就係呢度衝啦，都唔係唔斜㗎，都斜㗎。一啲都唔驚，唔驚咁多係咪啊？唔驚。哇！你睇下隻船衝啦嚇，睇下點衝先。直到要伸直係有唔係咧？會點啊？嗰個嘢咧會撞到你嘅，嗰個安全帶。哦。你部電話防唔防水㗎？
影前面定影自己好呢？你影前面啊？我都係影前面，因為前面刺激啲。我哋兩個冇咁刺激。我哋睇，哦哦，喂喂喂，嚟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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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好驚啊！哇！爽啊！呢個 mini 竟然都有人嗌。喂，踩啊！而家慢慢行啊嘛。呢度唔靚啊，去車前啦先啦。哇，爽腰腰啊！我哋爭車喎。啊，好舒服行啊！到高喎。啊，係喎，望落去都有啲高嘅喎，影個合照啊！我哋好。呢邊咧？你揸實啊！正錄影，啱啦！耶，好舒服啊！你揸實個電話就得啦，唔好啊，唔好啦，翻嚟啦，翻嚟啦，翻嚟啊！好驚，好驚！呢度再影啊！好嘅，好嘅。到時 cap 就得㗎啦。OK，go！爸爸望過嚟，耶！咁快啊！唔好攞啊！喺度望過嚟。